哇！珠海市又出咗個實用率好高嘅樓盤喎，嗱，70平做3房，87平做4房，101平做5房喎，係咪好誇張啊？嗱，小區咧仲係呢種新中式園林嚟噶。好，咁我哋先上去睇下5房係點樣嘅先。嗱，咁電梯一出嚟咧，呢個位置全部都係你噶啦，獨門獨戶喎，居然可以做到。你就知道呢度101個方啫喎，佢居然可以俾到5房嘅設計你啊，幾誇張啊！嗱，咁首先呢邊咧就係一個工位。然之後呢邊嘅話咧就係有一個客房，因為咧佢呢度係精裝交付俾你嘅。嗱，咁如果你有需要嘅話咧，呢度亦都係一個房嚟噶。咁如果你唔要咁多房嘅話咧，你好似佢咁樣做個大橫廳都得嘅。咁我哋再望翻嚟呢邊飯廳同埋呢邊嘅廚房先。嗱，廚房位置雙開門嘅冰箱位都預留好晒俾你啦 ，OK 嘅個間隔。因為呢度真係好實用啊，你睇下啲房間。係咪都好大啊？嗱，咁我哋再入嚟呢個主人房睇下先吓，咁係一個套圍嚟嘅。嗱，你睇下主人房嘅標台都有咁大喎，270度係咪好正啊？呢啲唔係要去到成150、200方先可以俾到你嘅咩？嗱，呢度105方都可以俾到你啦，而且咧望落去景觀嘅話咧係望小區嘅園林，到時係新中式嘅吓。嗱，咁呢度嘅話咧，配套亦都係好成熟嘅喎。咁你一落樓就會有你想要嘅菜市場啦、大型嘅商場啦，同埋幼稚園到高中嘅學校都有到俾你，行路就可以翻學噶啦，係咪好方便咧？有興趣嘅朋友點我頭像啦。